俾啲冬菇落去，落我哋嘅魚肚、海參、冬菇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清淡嘅賀年菜——冬菇魚肚燴海參。我係用咗急凍嘅海參，你哋有時間可以自己發海參嘅。呢個係沙爆魚肚，呢啲咧係浸軟咗嘅冬菇。影片下邊有詳細嘅食譜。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片。我哋將個魚肚出水，然後焗佢3個鐘，俾啲薑、蔥、紹酒。水滾咗之後3分鐘咧，我哋可以熄火焗一焗佢。咁為咗可以確保咧所有嘅魚肚都可以浸咗喺個水裏邊咧，我就俾隻碟落去炸一炸佢。熄火焗佢3個鐘。焗完3個鐘之後咧，基本上佢已經發透㗎啦。洗乾淨之後咧，就撳返佢啲水出嚟，唔好太大力，我哋溫柔咁擠壓一下。呢個冬菇咧，我之前已經清洗過，洗乾淨之後咧，揸乾水。呢個冬菇如果太大隻咧，可以將佢斜刀一開二。呢啲太厚肉，我哋稍微切細少少。我哋俾2片薑，俾啲冬菇落去，加250毫升嘅雞湯，係呢個上湯。1小塊冰糖，1個湯匙嘅蠔油，轉去小火燜呢個冬菇半個鐘。呢個海參咧，肚裏邊佢有啲內臟，我哋要搣走佢。呢啲係海參嘅內臟，我哋將呢個海參出水，加入啲蔥、薑，1湯匙嘅紹酒。呢個海參唔使出水太耐嘅，因為佢係急凍海參，滾咗之後出水1-2分鐘就得㗎啦。
出完水之後呢，我哋再次檢查一下有冇啲殘留嘅內臟。我哋爆一爆薑同埋呢個葱，落我哋嘅魚肚、海參、炆好咗嘅冬菇。加1湯匙嘅紹酒，呢個冬菇呢本身會有啲汁喺度嘅，咁我哋唔使加水㗎喇，因為我哋唔係炆好耐嘅時間。我哋之前炆冬菇呢就加咗1湯匙嘅蠔油，我哋再俾多1湯匙嘅蠔油落去。之前都俾咗啲冰糖㗎啦，所以呢個甜味我哋唔使再俾佢。炆完之後，我哋再調一調個味。如果你嗰個係自己發嘅海參呢，要炆耐啲。呢個急凍海參呢，唔使炆太耐嘅。我哋轉去小火炆佢8分鐘，試一試個味啱唔啱。我哋有雞湯同埋2湯匙嘅蠔油，略為加返些少嘅鹽。如果呢個汁太多呢，你可以開大少少個火，收一收個汁先嘅。將呢啲葱同埋薑夾返出嚟，等佢收一收個汁。呢個汁收到差唔多呢，我哋可以埋一個薄墊，加啲葱。